各位弟兄姊妹，早晨。多謝詩班獻唱好多關於詩篇23篇嘅詩歌，又多謝林弟兄咧讀經，佢個聲底有啲特別，聽得出係一個有故事嘅人。唔知你有冇同朋友傾開偈嘅時候咧，成日聽到人講句説話：哎呀，好忙啊，好攰啊，係咪？有啲人覺得自己好忙嘅，得幾個啫喎，全部都得閒可以參與教會侍奉嘅，即係話。OK， 有啲人覺得好忙又好攰嘅，有啲人覺得唔忙嘅，但係你都覺得好攰嘅，有冇乜人啊？都有係咪？咁研究下點解啦嚇。有冇人覺得好攰啊，好忙？不如就去下旅行放鬆下啦。有冇人咁諗嘅？都有噶。有冇人去完翻嚟仲攰嘅？如果有人話俾你聽，我好忙啊，咁有啲咩 interpretation， 有咩可以去理解話我好忙呢幾個字咧？有一個可能，有幾個可能性啊。或者佢真係好忙啊，佢個時間表已經爆晒啦，佢真係好忙，係咪啊？或者係一種好多時咧，喂，去食飯啊，我好忙啊。喂，可唔可以參加教會今晚聚會啊？我好忙啊。有時我好忙咧，係一種好婉轉嘅拒絕嘅一個方法，係咪啊？用個好簡單嘅方法，我好忙啊，咁就去拒絕咗某啲嘅事情。或者有啲人話我好忙嘅，我好忙嘅。咁有時咧，你覺得即係有啲人用好忙咧，會強調佢嗰個嘅重要性。我好忙嘅，好多大小嘅事情咧，都需要我處理去決定。好忙，忙咧，俾人感覺呢個人咧係一個有用嘅人，係咪？有時有個咁樣嘅理解，或者我唔忙啊，冇嘢做，攤喺度咧，就有時會覺得，嘿，你都冇用嘅，唔使你幫手啦，咁樣係咪啊？好忙、好累、好攰，係一個好有啲好相關嘅一個咁樣嘅表達嘅方法。但係好多人嘅生活寫照咧，就係由朝到黑咧，都係點講咧？係有唔同嘅劇本啦，每個人生活有唔同嘅角色喺度扮演，係咪？但係咧就由朝到晚咧，有好多人咧就係好忙好攰嘅，唔知道一日係點樣過去嘅，感覺就係好疲倦。我最近咧就有機會返香港，就停咗2日啫，因為有啲事情要停一停。咁你企喺度咧，就覺得香港好忙，唔知人點樣過日子，啲人匿埋眼，啲人喺你面前就咁樣騰來騰去，咁樣就過咗一日。好多人好忙咧，因為生活逼人冇辦法啦，我一定要工作，一定要如果唔係咧就手停口停，我掙扎求全，我要要做多啲嘢。有啲人透過工作去尋找呢個意義，工作上高想做到乜？我特別同年青人，因為我喺教會侍奉有好長嘅時間啦，我2001年可以做傳道人㗎。我大部分時間咧同年青人一齊嘅，咁咧佢哋好多時都講到工作嘅理想。但係好多年後之後再見翻你嘅時候咧，就覺得即係好多現實嘅衝擊之後咧，佢哋要 compromise， 要妥協。有時會覺得同你傾咧，聽佢講咧，覺得人生咧好委屈，係咪？有啲人咧就即係希望可以賺多啲啦即係可以對將來有啲個保障啊。所以今日嘅忙碌就為咗將來嘅一個安舒。有啲人係咁樣。咁但係呢個背後咧，有可能咧會犧牲咗健康啦，或者家庭嗰個嘅狀況。更加有啲父母咧係真係錫仔女啊，為細女諗好多嘢㗎。我哋叫做一生兒女債當我哋睇翻轉頭嘅時候咧，人生就係覺得好似好疲倦。有好多嘅責任同埋壓力，好想休息。有時我聽啲嘅，我有一次接觸我一個嘅client， 佢已經係80幾歲㗎啦，個老伴都80幾歲。咁我喺個大廈嘅 lobby 啦，就同佢傾開偈啦。佢喺度埋怨佢太太因為生病之後咧又好啷禮，佢用呢個字好啷禮。佢覺得唔知道點樣嘅去面對佢嗰個太太。佢同我講：唔通80幾歲人都去搞離婚？同我咁講，我當然冇好似大家咁笑一笑啦，我都即係面色都一沉啦。我話你講乜嘢啊？係咪啊？佢講翻轉頭咧，就覺得好大壓力，人生好攰，活到80幾歲咧，有唔同嘅
攰去到你嘅生命嘅裏邊。做基督徒咧，有時咧都好難擺脫呢個所謂忙碌嘅呢個漩渦。係咪日常嘅生活喺工作之外咧，參加週末或者週日大小唔同嘅聚會啦，查經班祈禱會團契小組主學出崇拜好多。如果你全部都去晒嘅咧，我都係幾佩服你。如果你仲係喺教會裏邊直接參與推動策劃啦嘅工作，你好多會開㗎。我最長嗰個會啦，喺教會做執事啦，開到2點幾返屋企。我覺得呢個真係非人嘅生活。我翻去覺得我點解做教會嘅執事要開會開到2點幾嘅？到底我哋班人係做乜嘢嘅咧？我就好大嘅問號喺度。因為過去咧安靜，我2點翻到唔係即刻瞓得嘅，諗一諗發生過咩事？點解我哋會可以討論咁耐？就係覺得好攰。呢個唔係身體嘅疲乏，仲係心靈嘅疲乏。所以你見到有啲基督徒咧，翻教會翻到一個地步，好攰，離開咗教會。有啲嘅牧者有啲嘅領導人喺教會裏邊做帶領嘅，好攰，需要一個休息嘅時間，離開佢個 ministry。我過去呢一年裏邊咧，接觸咗2個嘅傳道人啦，兩個啦，兩個都唔識嘅，都係人哋介紹嚟同我即係問下我啲嘅問題。咁主要我想講就係有一個傳道係香港嚟嘅，呢個牧會牧咗2年，咁覺得好攰。香港已經好攰噶啦，諗住呢邊可以唞下，嚟到呢邊覺得好攰。佢好攰意思係佢做唔到佢想做嘅嘢，於是同我喺度傾，我哋唔識㗎，但係傾咗40幾分鐘，就講到佢想轉行。咁當然有好多嘅對話，我哋可以繼續講啦。咁我哋睇得到咧，喺好多個事情上，覺得唔單止係身體嘅疲勞，有時一啲嘅 frustration， 一啲令到我哋係好喪失呢個即係鬥志嘅嘢啦，都令到我哋咧係覺得好忙好疲累。喺今日嘅社會裏邊咧，忙咧成為一個可以展示我哋自己一個嘅sorry 唔記得撳個 PowerPoint 添。成為一個好重要嘅一個範疇。我哋幾忙有幾有價值。越係有時嗰啲嘅你做到好多嘢啦，於是就升你職，係咪啊？我哋可咧接受咧，我哋好樂意接受更多嘅工作，喺好多不眠嘅晚上，或者無視啲我哋飲食嗰個生活嘅規律咧去過我哋每一日。又或者咧，我哋並唔係好似我哋想像中咁忙嘅，係咪？但喺自己嘅生活裏邊製造好多忙碌嘅假象。好多本來可以預先安排處理嘅嘢啦，往往留到最後先處理。咁樣無論呢啲忙碌咧，係無論係自己揾翻嚟啦，或者自己製造嘅啦，忙咧成為一種嘅誘惑。我好忙我好多嘢要處理。越忙嘅人係咪就係越成功咧？係咪真實嘅咧？又或者我哋唔會將呢個時間表填滿咗咧，就好充實嘅生活。但係有時你填上嗰啲咧，係會充塞你嘅人生嘅。嗰啲嘅填滿上去嗰度咧，會令到我哋嘅生命咧係窒息嘅。我有個習慣嘅，我每一個，因為我一個禮拜都有好多唔同見好多唔同人咧，我有好多年有個習慣咧，我就將我嘅 schedule 寫晒我個月份嗰個嘅，即係我哋嗰個日曆表度，係個電子日曆表嗰度。咁我分顏色嘅，我一望紅綠綠藍，咁我知道有幾忙，有幾多嘢喺度。咁我都好努力喺呢啲嘅呢啲空隙裏邊啦，揾啲個空間俾我自己。我哋會盡力要求自己咧，我哋成日都聽I will do my best。我會將我哋自己做到最好。但你好多時聽到咧，Your best is not good enough。你盡力，但係你嘅盡力都唔夠，係咪覺得好 frustrated？公司結構轉型啦，我哋好多年前咧就2人3足一齊做呢件事情，但係而家唔係啦。lay off 咗一個咧，你 lay off 咗2個，你要3頭6臂要捍衛自己嘅飯碗，保障自己嘅生活，係咪？你覺得你好盡力嘅每日過生活，但係周圍嘅人咧仍然覺得你唔夠好啊？公司係咁，有時翻到屋企都係咁喎。你明好努力去做你嘅身份，你做太太做丈夫，但係隔離覺得你梗係唔夠好啊！仲有好多嘅希望，你有好多嘅，覺得你好多進步嘅空間。你會覺得唔單止係身體疲乏，你覺得冇人明白你咧，你甚至會覺得心靈好孤單。其中原因成日講㗎，好攰咧，就係 burn out。
burn out， 即係一個耗盡嘅一個嘅説話。有啲嘅，因為我喺教會嘅時間都比較長啲啦，咁好多有啲嘅牧者都會同我傾，頭先都提過，佢哋提到一個字就覺得自己好 burn out。咁好得意嘅，即係我同比我年長嘅牧者我都傾過偈啦，年輕嘅牧者傾偈。呢個 burn out 咧，其實同年紀係冇關係嘅，真係同年紀冇關係嘅。就係 burn out 嘅意思就係長期咧係處於壓力過度負荷嘅狀態裏邊，導致個身心病。呢個長期嘅壓力嘅過度負荷咧，唔一定係工作上高，即係嗰種忙碌，有時係一種壓力，有一種係一種 disappointment， 一種失望嘅狀態。咁呢個動力就會下降，去到個地步咧，你會對你所做嘅事情咧係喪失興趣，或者唔想再繼續落去。呢種現象咧，我哋喺工作上都見到好 hea 嘅員工啦嚇。學業都有時有咁嘅情況，係咪？喺家庭人際關係裏邊咧，我哋覺得好 burn out， 我哋睇唔到有出路，覺得唔想再耗落去啦。我已經耗盡啦嚇。burn out 頭先講啦，唔係一個單純嘅一個體力嘅一個嘅疲勞，係長期嘅壓力嘅一個反應。嗰個 burn out 嘅 sign 咧，即係你睇得到嘅就係佢會攰啦 ，physical 你瞓覺嘅時候，你個質素會下降，你可能瞓唔着，可能又會容易醒，又好容易病啦，或者甚至情緒上高咧，對工作咧有一個嘅負面嘅一個表達嘅方法。喺群體裏邊咧，你會慢慢疏離個群體，你覺得冇人明白你，咁最後咧可能咧會引致咧會有一個 depression， 一個嘅憂鬱嘅一個嘅情況喺度。呢個因為我喺我工作上高咧，我係屬於一個 coach， 又係一個 mentor，所以好多時候有啲同事，我無論佢係基督徒唔基督徒都好啦，都會有時同佢講喺工作上嗰一啲嘅 disappointment， 啲失望咁有一種 burn out 嘅一個嘅情況。我啱入嚟嘅時候咧，同太太傾開偈，咁我打個電話想 check 啲嘢，咁有個 message 就 pop up，burn out versus burn bright。burn out 就係一個嘅慢慢熄滅嘅火焰 ，burn bright 一個唔同嘅完全唔同嘅一個嘅表達嘅方法，一個唔同嘅情況。今日我哋係 burn out 定係 burn bright？ 喺我哋嘅身體設計上高咧，我哋係要識嘅 by design by God's creation 啦，上帝嘅創造裏邊咧，我哋係需要休息，所以我哋唔會持續一個好長嘅時間咧，去係唔需要瞓覺，係唔需要。每個人程度都有啲唔同，但到最後咧，你都需要去補給你嘅身體或者你所各方面嘅需要，又繼續你去過每日嘅生活。咁休息到底係咩意思咧？喺聖經裏邊咧，好多時都會提到休息呢兩個字或者甚至會用有唔同嘅表達嘅方法 range of meaning。喺我哋或者睇兩個聖經有一個聖經你大家會比較熟悉嘅。第一個我哋睇嘅詩篇37章嘅7節嘅頭一部分咁呢度咧就好簡單啦。呢個 New King James Version NKJV 嗰度講到咧 Rest in the Lord 咁呢個 Rest in the Lord 呢度提到咧喺上帝嘅面前咧，我哋需要休息。但係呢個和合本裏邊咧提到咧，你當默然嘅倚靠耶和華，係咪啊？我哋喺度嘅English Standard Version 同埋 NIV 裏邊提到咧 Be still before the Lord， 喺上帝面前咧係安靜或者靜默無聲甚至係休息都得嘅解釋嚇。咁呢個有一個 range of meaning， 有一個解釋，有一個嘅比較闊嘅一個嘅含義喺度呢個基督教嘅標準版嘅裏邊講到 Be silent before the Lord， 喺耶和華面前咧係要沉靜安靜喺呢個現代語譯版裏邊咧 Surrender yourself to the Lord， 喺上帝面前咧我哋要降服。呢度咧全部咧喺個原文嘅字裏邊咧都係一個字嚟噶，但係衍生出嚟咧有唔同嘅意識。咁當然喺唔同嘅經文嘅 context 裏邊咧，可能你會採用邊一個嘅解釋會比較多啲。但係如果你綜合去睇呢個經文嘅時候咧，我睇到咧呢度講個 rest 呢個字咧就講到係一個，譬如我哋簡單嘅默然倚靠啦、靜默無聲啦、沉寂啦。咁佢講緊咩咧？就係強調喺內心裏邊嗰種安靜同埋內心嗰種嘅等候。
呢度係其中一個 rest 一個嘅我哋一個嘅角度去睇法。我睇另外一個呢個你哋一定會識噶啦。46章10節嘅頭部分呢個喺呢個嘅 NIV 裏邊咧就係和合本裏邊你睇落，你們要休息，要知道我是神。呢個大家好熟悉啦，係咪啊？你們要休息，要知道我是神嚇。咁點樣休息咧？今日睇翻下低嗰啲唔同嘅解釋裏邊啦。Be still and know that I am God。呢個同前邊嗰個有相似啦，喺上帝面前係休息，或者係靜默，或者安靜無聲，係咪啊？但係喺現代語譯裏邊咧，我哋睇到咧就話 Let go with your concerns, then you will know that I am God。放下你嘅憂慮，你就知道我是神。有啲唔同咯，又多咗啲嘢喺嗰個 range of meaning 喺個 rest 裏邊，係咪？跟住喺呢個 CEV 裏邊講到 calm down and learn that I'm God，冷靜落嚟 calm down， 明白我是神。跟住喺個 voice 呢個係一個唔同嘅譯本 ，be still, be calm and see and understand I'm the true God。安靜平穩觀看並明白我係唯一嘅真神。咁呢幾段呢個你們要休息，要知道我是神 ，be still and know that I'm God 裏邊個 range of meaning 咧，就係強調要放低。特別講到手揸住嘅嘢呢度有個特別嘅係放下你手上所持有嘅或者捉緊嘅嘢，並信靠上帝嘅主權。呢個未必我哋能夠全部解釋晒所有 rest 喺聖經裏邊，但起碼有幾個唔同嘅角度俾我哋理解到底休息係啲咩事。休息嘅含義包括有幾多樣嘢，唔係單單坐喺度我唔夠瞓醒我就叫做休息。唔係話我今日去呢個生活營啦，去有一個好安靜唔使工作啦，我出嚟可以休息。有可能係幾個月2個月之後，可能你又會打回原形。係咪有時有啲咁樣嘅感覺喺度？係咪啊？咁呢度俾我哋睇到咧，有幾個起碼有兩個角度嘅休息去理解到底咩叫做 rest。呢度好明顯講到咧，頭先講呢個休息咧，唔係好似停止活動放鬆或者係補充體力唔單止係一個咁樣嘅，唔係指到呢個，係指到咧係靈裏邊嘅休息。如果我哋睇翻呢兩節經文咧，用一個諗法就係點解上帝會咁樣講嘢咧？而呢個 be still、be silent 有一個少少命令嘅一個咁樣嘅語氣喺裏邊be still and know that I'm God。be quiet， 唔好做，要知道我係邊個；唔好做，要知道我係你阿爸咁啫。即係有少少，即係一個好有少少命令式嘅語氣。要你知道我係邊一個。即係話咧，我哋嘅唔能夠休息嘅裏邊咧，就包括咗咩咧？咩令到我唔可以休息咧？就係我哋上帝裏邊冇一個內心嘅安靜。即係如果我哋反轉嚟睇係咪啊？可以咁樣去睇係咪？或者我哋唔能夠嘅放下，唔能夠靜默，唔能夠明白我哋嘅上帝係邊一個，係咪？可以要兩方面去睇呢樣嘢。詩篇23篇第1節講到話：耶和華是我的牧者。呢個係一個相當之大家熟悉嘅一段經文。23篇第1章，耶和華是我的牧者。呢個係成篇詩篇嘅一個嘅 statement。跟住下低嗰啲咧，全部差唔多大部分都係解釋點解耶和華是我的牧者。我嘅經驗係點？我經歷係點？今日佢係我嘅牧者。神好似牧人咁樣啦，照顧呢個詩人。詩人所需要嘅咧，都係得到供應。所以詩人咧唔會缺乏任何佢真正需要嘅嘢。呢個詩人對信靠同埋安全感嘅一個嘅宣告，耶和華是我的牧者，覺得 being safe, secure 喺上帝面前，我係又話佢成為我嘅牧者。跟住詩人喺第2章裏邊咧，詩人第2節裏邊咧就開始講啦。耶和華是我的牧者，他使我躺臥在青草上，領我到可安歇嘅水邊，青草地，溪水旁。可唔可以想像係一幅點樣嘅圖畫呢？青草地，溪水旁。你嘅青草地、溪水旁係咪就指望教會嘅生活營嗰幾日呢？頭先又講過啦
有啲人咧去完旅行翻嚟咧仲攰嘅。我諗我同啲年青人咧，我哋試過喺個大學嗰度咧，大學營裏邊咧做講員。佢到最後嗰堂啊，通常都係即係下晝就走啊，最後堂咧90%係瞓晒覺嘅，都係咁鐘啊！我講咩都冇乜分別嘅，都係上帝嘅感動嚟嘅啫。去完退休會出嚟咧，仲攰。我哋要有空間俾我哋嗰個嘅身體去休息，我哋需要有空間，有一個環境俾我哋嘅心靈係能夠得到休息。喺以西結書裏邊咧，我好快讀俾大家聽，34章6第6節同埋第6節同埋第12節講到話咧，我個羊喺諸山間，喺各高崗上流離，喺全地上分散，無人去尋，無人去找。喺12節話，我喺羊群四散嘅日子，點樣尋找佢嘅羊？我耶和華點樣必樣照樣尋找我嘅羊？呢啲羊喺密雲黑暗嘅日子散到去各處，我必喺嗰度將佢哋揾翻嚟。耶和華是我的牧者啊！當我哋流離喺山崗，喺我哋人生好失落嘅時候，喺密雲黑暗嘅日子嘅裏邊呢，喺我哋四散人生冇方向嘅時候呢，上帝嚟到我哋嘅生命裏邊去尋找我哋。你唔知仲記唔記得你係點樣決志嘅？喺你好困難嘅時間裏邊呢，上帝點樣嘅喺你哋周邊？可能你唔知道，藉住你發現啦，佢一直都喺你身邊。又話是你的牧者嘛？呢個係咪你真實嘅經歷？又話你淨係就咁讀出嚟，又話是我的牧者。但如果你讀呢句説話，或者你讀呢個詩篇嘅時候，你能夠將你人生嘅內容放上呢個詩篇嘅時候呢，你人生又會有好唔同嘅體會，或者你明白多啲耶和華是我嘅牧者，或者你覺得更加講得肯定啲，耶和華是我牧者。但有時候呢，我哋仍然覺得好冇安全感 ，insecure。對上帝嘅供應祝福呢，我哋有時呢去到某啲嘅情況呢，我哋就唔記得咗，原來呢個恩典並唔係我哋賺翻嚟嘅。我哋唔知道幾時上帝將上帝俾我哋嘅嘢呢，變咗好似係我哋努力去爭取到翻嚟嘅。我哋嘅財富，我哋嘅聲譽，我哋嘅名聲所努力嘅賺取一切，一得一失，或者你患得患失，我哋係冇法子喺上帝面前能夠完全嘅放手。神要我哋休息，要知道耶和華是神，係我哋嘅牧者，佢要令我哋躺臥喺青草地上，領我哋到可安歇嘅水邊。唔知嘅你有幾多人睇過本書呢？係 Philip Keller 寫嗰本書《A Shepherd Looks at Psalm 23》。呢個嘅Philip Keller 呢個作者呢，佢係個真正嘅牧羊人。佢以一個牧羊人角度呢去睇詩篇23篇，佢特別提到羊一啲嘅特性啊。原來羊呢要躺臥休息呢係非常之困難㗎。係一件好唔容易，對牧人嚟講係好唔容易嘅事。咁佢歸納咗有4個嘅情況，4個條件呢，羊先能夠躺臥去到休息。第一，羊個性格呢係好細膽嘅，除非佢好有安全感。如果唔係呢，佢唔會願意即係躺臥。就算環境好好啦，如果發覺喺羊群同羊群中間呢，佢唔能夠有威脅啊！譬如我覺得呢個羊對我有威脅嘅，呢個大羊對我威脅，呢個屬靈啲嘅羊對我有威脅嘅咧，佢咧唔會好願意躺臥，好會 feel insecure。如果羊被烏蠅困擾或者被寄生蟲困擾咧，佢哋唔會躺臥，坐立不安。如果羊要肚餓咧，佢需要食物咧，就唔會躺臥。咁要 fulfill 晒呢啲所有嘅條件咧，羊先能夠躺臥在青草地上。喺溪水旁，牧羊要做好多嘅事情，令到呢班嘅羊仔可以好安心嘅享受呢個嘅綠色嘅草地溪流動嘅水。如果羊懷疑有襲擊嘅野獸喺附近裏邊咧，佢哋最叻嘅就係走，走係唯一嘅一個技能。如果羊喺羊群之中裏邊咧有競爭
佢哋會排斥其他嘅羊，啲羊會排斥其他嘅羊，甚至發生爭執。難唔難啊？好難啊！你做牧者啊，做領導你就知啦。喺教會裏邊咧，唔一定有好爭執，但係肯定有意見唔同嘅人。有啲嘅對意見唔同嘅持守得比較激烈嘅嚇，都未到爭執啊。咁呢次仲爭執嘅話咧，就會令到羊群咧就好唔安樂，唔能夠好好嘅進食，以體重下降。啊，羊群有衝突嘅時候咧，啊，如果牧羊人能夠特別嘅關注啊，咁佢哋咧能夠咧就講緊好乖咁咧，能夠安靜落嚟。所以牧羊人嘅照顧係一個好全天候嘅一個嘅照顧，以致羊能夠好安全嘅喺個地方裏邊咧過佢每日嘅生活。經過收成嘅季節啦，轉入夏季咧，羊咧只有野草可以進食啦。啊，牧羊嘅經驗好重要啦，邊度係安全，邊度冇野獸，啊，邊度有好嘅溪水，邊度好嘅草地，啊，甚至喺正午嘅時候點樣安排去到嘅地方裏邊咧，能佢有避暑啊，令到羊能夠得到滿足。啊，呢個就係一個牧羊人嘅一個嘅職責。羊口乾嘅話咧，就唔能夠安頓落嚟嘅。如果羊找唔到水源嘅咧，佢就會就係亂咁飲水噶啦，啊，好容易滋生細菌嘅。啊，特別下落雨嘅時候，落完雨之後咧，啊，啲水凼裏邊咧係水唔係流動嘅話咧，佢哋食咗嘅話咧就好容易滋生細菌。羊咧可以一個月都唔需要好正式咁飲水嚇。羊咧原因咪羊咧好早嘅時候咧就會去草地裏邊咧係食草咧，草上高有好多嘅露水啊，可以稍微解決佢哋個飲水嘅需要。對牧人嚟講咧，佢要風雨同路、風餐露宿嘅去陪住呢班羊仔，冒著生命危險咧去守護佢嘅羊群，去愛護佢嘅羊群。詩篇95篇第7章話：因為耶和華係我哋嘅神，我哋係佢草場上嘅羊，係佢手下嘅民。惟願你今日聽佢嘅説話。我哋好似羊咁啦，需要好多安全感，好多安撫我哋先能夠安頓落嚟先能夠 silent 我哋今日好多人或者包括我自己，唔能夠完全嘅喺上帝面前能夠安頓或者休息可能有好多嘅原因。第一，你係咪同弟兄姊妹之間有嫌隙，唔願意放低自己呢個係影響到你唔可以躺臥，喺羊群裏邊之間有爭執一樣。你心裏邊係咪有好多恐懼 insecure 未有足夠嘅信心，唔能夠去到上帝嘅面前去休息？你係咪有好多嘅煩惱，好多嘅瑣碎嘅事情需要處理，來來去去覺得總係唔知道要點處置冇法子揾到出路，冇法子去得到休息？或者更多人喺經濟上高又好有困難為明天憂慮為間房屋嘅按揭去到憂慮，冇法子休息躺臥。詩篇3篇話第2節話提醒我哋，神要使我哋躺臥在青草地上，領我哋到我可安歇嘅水邊。唔知你係咪好多無法放低嘅人同埋事，令到你冇法子釋懷？呢啲會為一個纏繞，以致你冇法子完全嘅去到上帝嘅面前。喺以西結書34章，甚至有好相同嘅説話，又話我必親自作我羊嘅僕人，令到佢哋得到安躺，能得到躺臥。牧羊人要令到羊能夠躺喺青草地上，安歇喺水邊裏邊，單單供應呢個飲食係唔足夠㗎。好似父母養育兒女一樣，單單去供應飲食係並不足夠。兒女喺家裏邊嘅成長、愛心、愛護、關心係更加係好重要。只要兒女喺一個好有安全感嘅環境裏邊成長，呢個兒女先能夠係得到一個好正面嘅成長同埋價值觀。但係時間關心係需要時間去付出，係需要時間去恆久嘅去表達。羊嘅本性係好怯弱嘅，羊要對牧人有信任咧，牧人要好有耐性，好似上帝對我哋一樣，一再嘅
係忍讓，一再嘅提醒我哋，一次、兩次、三次，上帝係咁嘅忍耐去表達對我哋嘅關心同埋我哋嘅愛。但係我哋仍然無法完全嘅躺臥或者安歇。即使偶然嘅安歇或者躺臥呢，但係如果環境有啲改變咩風吹草動勢色唔對呢，我哋好容易就走啦對呢個牧羊人呢失去信心離家出走，以至有時我哋呢喺流離喺呢個高崗上冒着生命俾猛獸吞噬嘅危險，迷失方向，唔知道點樣翻去屋企。但係我哋一次一次嘅離開，但係上帝用百般忍耐，一次一次嘅將我哋帶翻去到佢嘅羊群嘅裏邊。神唔好計較我哋嘅流離嗰種嘅遭遇同埋境況。喺以西結再提醒我哋34章16節，失喪嘅我必尋找，被逐嘅我必領回，受傷嘅我必裹纏，有病嘅我必醫治。唔單止一次嘅帶我哋翻到佢羊群裏邊，係包紮我哋嘅傷口，醫治我哋嘅疾病，以致我哋能夠真正嘅躺臥喺上帝嘅懷裏邊，能夠得到休息。將人呢放喺呢個嘅忙碌疲於生命嘅裏邊呢，係導致一個長期嘅緊張。有一種嘅講法叫 stress 嘅 reaction， 一種壓力嘅反應係點樣嘅呢？係一種人嘅一種嘅保護性嘅一種嘅反應。佢能夠幫助人呢面對呢個面前嘅危機例如你要 deadline 啦，你要交功課，或者你要deadline 有啲嘅 payment， 或者行山裏邊見到個大黑熊出現裏邊呢，你會意識到有危機嘅時候，你會點呢？喺大腦裏邊呢，你1秒鐘去啟發呢一個呢個 stress reaction 嘅呢個反應，就係呢準備隨時再進入呢個逃跑或者呢個作戰一個狀態包括呢個腎上腺呢個嘅激素流入呢肌肉裏邊咧繃緊會緊張所以你會好攰係嘛？讓我哋嘅行動呢能夠更加靈活反應能夠更加快。身體仲會關閉一啲不需要嘅系統包括消化系統呢嚟保存你呢個能量去面對外邊嚟嗰種嘅壓力。你心跳會加快，血壓會上升。呢個係一個 stress 嘅 reaction， 你嘅身體嘅 reaction。但如果你長期啟動呢個 stress reaction 嘅話呢，你頭先講過啦，就會有高血壓病，你會有心臟病，你嘅免疫系統呢係會衰退。長期喺呢個忙碌嘅生活裏邊呢，長期有呢個 stress reaction 去周圍嘅環境咁嘅情況呢，佢冇話知躺臥同埋安歇，會越嚟越困難呢應付周遭嘅生活帶嚟嗰種嘅 demand 嗰種嘅需求。喺忙碌工作裏邊呢，工作狂熱嘅表現呢，有時係一種呢係我叫做咧自導自演嘅一種嘅場口為咗證明自己呢，覺得自己係有用，或者賺取一啲更加多旁邊人對你嘅稱讚你好勁你好得係咪？呢啲人一旦靜低落嚟呢，佢覺得呢唔知道有咩方向有啲人會叫呢啲做工作狂。呢啲人呢一冇嘢做，一靜低落嚟呢，就好冇安全感，因為嗰啲就係佢存在嘅一個嘅價值，一個方向。就好似羊上帝俾咗個青草地溪水旁，佢仍然好難嘅安躺落嚟。我記得我仲喺香港工作嘅時候呢，因為年青嘛，工作都係打拼嘅都係好多嘅工作嘅承擔啦，要處理好多嘢。咁一日呢，就覺得自己病可能係有少少發燒咁但係都不顧咧，都繼續去到做嘢，直到個地步咧，周圍啲同事同我講：哇，你唔好再喺度啦，你已經你自己翻屋企休息啦。咁結果咧冇辦法，我真係翻到屋企休息，食完藥瞓，差唔多休息個3日，我先至再可以翻到公司繼續工作。我喺呢個休息嘅時候，我就問上帝：我有好多嘢做，點解你俾我病？後來我就明白一樣嘢，上帝俾我哋每一日都係最好嘅。我點去理解呢件事情？我諗當時翻轉頭，我病係對我最好。如果唔係，我唔識得停低落嚟。
所以有時上帝喺我哋生命裏做一啲我哋冇法子理解嘅嘢，可能就係想我哋停低，認識我係耶和華。所以我病到一個地步，唔可以唔躺臥，唔可以唔安躺。我重新認識呢個上帝嘅係一個點樣嘅一個上帝。仲有一個比較上掙扎咗少少，唔知好唔好講嘅例子，但係決定講。喺初初做傳道人嘅時候咧，咁就因為我哋教會嘅聯會裏邊咧，聖誕節咧有啲嘅午餐嘅，咁就係應該就係理論上係全部都係啲牧者senior pastor 啲人就係食午餐，咁有一個認識大家嘅機會啦。咁我新丁嚟嘅新仔，咁教會你去啦，咁去啦。咁同埋牧者一齊去嘅，但牧者係梗係坐咗喺第二台啦。我 senior pastor 坐第，咁我坐咗另外一台。咁望一望啲人咧，都知佢哋啲名嘅，因為都係我哋叫名目啦，係咪？都知佢啲名嘅。咁但係就即係唔講啦，就知道啲名。咁圍齊傾下偈啊！你叫咩名啊？你做咩啊？咁當時我係一個半職嘅傳道人啦，half time 嘅 pastor。咁個個都問我幾時全職啊？咁即係我心諗係咪全職就係唯一嘅出路咧？當時個心就反叛嘅咁諗啦。咁大家傾傾下咁啊，就啲餸菜都未嚟，於是咧有一個牧者就提出啦，不如大家講一個聖誕願望啦。咁話好啊，咪講聖誕願望啦。咁但係冇人講喎，咁我新丁咪第一個講啦，係咪啊？好正常啫。我話咧，我希望咧聖誕咧真係可以好好休息，乜都唔使做，咁啊最正啦。咁講完你知道，梗係全台都靜晒啦，咁個都望住我啦。咁我又唔知道點反應，咁我身體嗰啲 stress reaction 咧就出嚟啦，就有啲 stress。咁開始一個牧者咧就開始講啦，咁希望教會嗰個門徒訓練計劃咧，聖誕節咧可以開展。另外開始講咧，就喺聖誕節裏邊一個佈道會可以成功。我發覺講啲嘢都完全都唔屬靈嘅，原來休息咧係一個唔係幾擺得上台嘅話題嘅，喺當時係咁樣啊。咁當然我好理解佢哋嗰個心願的而且確係佢哋嘅心願，亦都可能係上帝一個嘅心願。咁就我諗下，即係牧者都要休息啊！喺呢個節奏好快嘅世界裏邊咧，好多人都唔想或者唔能夠躺臥。聖經提醒我哋咧，要休息，要知道我是神。我能唔能夠放低各樣嘅疑慮重擔，重新嘅認識我哋嘅上帝？詩篇94篇19章話：我心裏多憂多疑，你安慰我，使我歡樂。我哋嘅憂慮疑惑係可以帶到上帝嘅面前。我有一個好震撼嘅祈禱嘅經歷，呢度冇嘅，我冇呢個例子，只不過我即係覺得應該講講。你知道我同班年青人一齊啦，就好多時候都同你一齊啦。我係佢哋嘅導師。咁有一位嘅年青人咧，喺工作上高咧已經揾咗好耐啦。咁經過好多次即係嘅面試，終於去到最後一個 round 面試。咁大家都為佢祈禱，覺得好 excited，試過咁多次，今次終於得啦。咁結果翻嚟個消息都係唔得嘅。咁唔得，大家都好 disappointed 啦。咁佢就大家都決定就祈禱為佢即係祈禱。咁祈禱就冇乜人出聲，因為大家都唔知道點開口。咁當時一個弟兄就開口啦，上帝神啊，你係咪玩嘢啊？真 exactly 我咁講啊，即係雖然俗啲，上帝你係咪玩嘢啊？你俾佢 interview 咁多次，你即係俾佢有希望，而家你又攞走個希望，而家你想點咧？你想我哋點樣回應呢個？佢講呢句説話咧，係全體都喊嘅。你想點？你係咪玩嘢？咁當然最後祈禱嗰個弟兄就係流住淚去講話，佢相信上帝有佢最好嘅安排。心裏係咪真係捨得嘅咧？唔捨得，但係都交上。連呢個唔捨得嘅都交到去上帝面前。連呢個上帝你玩嘢嘅呢啲疑慮都交到上帝嘅面前。係咪唔可以咁樣祈禱咧？如果我咁樣講法影響咗你嘅祈禱會嘅咧，我要 apologize。即係我哋係一個好真實嘅人去到上帝嘅面前，點解唔可以將憂慮、疑惑、困難同樣帶到上帝嘅面前咧？係咪淨係我要得勝嘅説話先可以講咧？
我將嗰啲掙扎日子收埋喺裏邊，收得好實嘅，我唔得勝好醜嘅，繼續落去我就唔講咧。咁係一個咩嘅教會咧？係咩嘅羊群？係咪上帝想我哋係咁樣嘅，係咁樣嘅相處咧？定係好坦誠嘅去到上帝面前，係進入一個可以休息嘅狀態，將所有疑慮嘅所有都交上。耶和華係昔在、今在、永在嘅神，佢認識佢嘅羊，佢能夠叫出我哋嘅名字。呢種生命嘅關係咧，比任何物質上嘅嘢係更加重要。呢個唔係我哋努力嘅得嚟嘅結果。無論我哋幾好或者我哋都唔配有呢種關係嘅。唔好話你能夠完全去到上帝面前係有完全嘅休息安躺。你人生裏邊都會有好多嘅挑戰，令到你對上帝係疑惑，以致你無法嘅完全喺上帝面前安息。頭先我哋睇過37章詩篇3章10節裏邊，要倚靠神，靜默無聲，沉寂，降服喺上帝嘅面前。46章10節詩篇提醒我哋要放下憂慮，喺上帝面前要 calm down。你可能有情緒上嘅係宣泄，但係最後上帝叫你冷靜落嚟，安靜，睇下我做嘅嘢，明白我做嘅嘢係因為你。如果我哋能夠喺上帝恩典裏面滿足，而知道佢係我哋唯一嘅出路，我哋就唔會假手呢個世界帶嚟俾我哋一啲嘅快樂，或者一時半刻嘅快樂，我哋叫做。呢啲嘅一時半刻嘅快樂呢，係唔會令到我哋能夠完全喺上帝裏邊能夠完全嘅係安息。耶和華詩篇詩篇23提醒我哋，耶和華是我的牧者。呢個耶和華呢個字提醒我哋，佢係昔在、今在、永遠都存在嘅上帝。佢聽見，佢紀念，佢知道，佢看顧，就好似以色列人喺出埃及喺埃及裏邊受苦，上帝向佢哋宣告：我係耶和華。佢聽見，佢紀念，佢知道，佢看顧。失喪嘅佢必尋找，被逐嘅佢必領回，受傷嘅佢必包裹前果，有病嘅佢醫治。你願唔願意放下你嘅所謂嘅忙碌，或者你對自己嘅一啲嘅能力嘅一啲嘅展示嚇，接受神嘅引導，接受神嘅保守嚟供應，進入溪水旁、青草地。真正嘅休息咧，從來都唔係單單喺身體上高嘅。但係如果你唔夠瞓嘅，咁梗係要瞓啦，係咪？我記得有一段時間咧，我有我自己嘅工作啦，咁都係可以好忙碌嘅一個工作，因為我有相當嘅多嘅同事同我一齊做嘢。我要有啲少少要 look after 佢哋嘅工作一樣。我有家庭啦，我有2個嘅女兒啦，佢哋嘅生活，我作為一個父親，我要花上時間去同佢哋一齊。當時候我仲喺神學院裏邊係讀書進修，喺神學院進修嘅時候咧，我同時又係我嘅教授嘅一個 research assistant， 做神學研究嘅工作，工作多得不得了。但係我同自己講，工作好多，但係你唔好忙，明唔明個分別？你可以好多工作，但你問我你好多嘢做啊，係，但係我唔忙啊，你係咪想要我傾偈啊？我教會啲人有時啲年青人，你知道要花好多時間同我哋一齊啊，我會揾到時間同我哋一齊。當我好忙到一個地步嘅時候咧，我20小時用晒嘅時候，我哋問我自己，我已經咁忙，我仲有啲咩可以用？我當時我讀緊希伯來文，好多嘅時間咁我就既然 quantity time 冇嘅話，我點樣提升我啲 quality 咧？我個時間係咁多啦，我點樣提升時間嘅質量咧？點樣俾我有一個空檔出嚟做咧？於是我就做咗個咁樣嘅計劃。我4點半到起身朝頭早，我梗係唔係好夜瞓啦嚇。我係10點到11點瞓，咁我大概6個鐘頭到。咁我4點半到7點半，通常4點半都做唔到嘅，因為都係烏下落去嘅。
去個嗰張台。我通常5點到開始就進入狀態啦，我大概有2個鐘頭到去做我嘅 study， 咁樣去過咗我差唔多1個 semester。咁我發覺原來咧，你想做嗰樣嘢咧，你係會揾到空間去做嘅喎，你會 set 到 priority 嘅喎，你會完成呢樣嘢。嗰樣嘢唔重要咧，你當然冇 priority 啦。好簡單，我舉個例，啲人問我我揾唔到時間去靈修啊。如果樣重要嘅，你會揾到時間去做；如果靈修重要，你會揾到時間去做。如果你覺得樣嘢冇時間去做，你一定有啲嘢比你更加去重要嘅要處理，係嘛？所以你將樣嘢等到後邊，等到你冇時間去做，係咪？所以咧冇時間咧，唔係一個最好嘅藉口。如果你要揾藉口，你講俾人聽呢件事唔係你個 priority， 係嘛？我哋今日同上帝嘅關係係咪我哋嘅 priority？ 我哋今日休息嗰個嘅先要考慮嘅係咪去到上帝面前係將所有嘢交託，係進入一個咁樣嘅休息一個情況。因為話我連去上帝嘅面前我都係冇時間，咁呢個攰就冇話知幫到你。我希望今日呢個咁樣嘅分享能夠幫到大家。我同大家分享唔係代表我能夠係無時無刻嘅都係一個躺臥或者一個安歇嘅狀態去到做每樣嘅事情。我都喺度一個學習嘅過程，我都需要好多嘅提醒，點樣去將事情去交託。我有一個習慣嘅，呢個習慣維持咗好耐，但係有時都唔記得㗎，因為我需要去喺工作上，我需要接觸好多唔同嘅人。譬如我喺下一個 appointment， 我要見一個人，我會事先為嗰個人去祈禱，為嗰個 appointment 去祈禱。然後完咗，我會為我哋所講嘅嘢祈禱，然後就上翻車就去做第二個 appointment。呢個係我經常都會，但係有時都會唔記得嘅，有時都會唔記得，有時太忙都會唔記得。咁呢個就係我好少數裏邊一啲我啲嘅生活上嗰啲嘅操作。咁就係個 idea 就係想 keep 將上帝係將我生活放喺上帝嘅裏邊。好多人將佢人生有好多嘅計劃，佢將上帝帶到人生嘅計劃裏邊，但係我哋冇將我哋嘅計劃放到上帝嘅計劃嘅裏邊。兩個係好唔同嘅一個嘅諗法同埋 approach。咁我希望喺呢個休息嘅議題上高，我哋可以繼續嘅學習。我呢個命題講題咧，其實係講到生活嘅操練休息。咁我嚟緊咧有幾個月嘅時間咧，每個月都有一個咁樣嘅 session 咧，係講到生活嘅操練。喺生活裏邊咧，我哋有唔同嘅學習，但呢啲生活嘅操練咧，唔係一個理論咁簡單，而喺生活裏邊我能夠體會，能夠係學習，能喺呢啲四方裏邊咧，能夠去成長。好，咁我哋今日嘅講道結束，我哋有一個祈禱。上帝幫助我哋去明白，忙碌本身唔係屬於魔鬼嘅嘢，佢本身有可能就係魔鬼。佢令我哋忙碌能夠成為我哋一個嘅所謂一個嘅方向，一個嘅偶像，出現我哋嘅生命嘅裏邊。好多人好努力成為忙碌嘅一份子。忙碌好吸引嘅，因為最終可以展示我哋自己嗰種嘅能力。或者最後自己成為自己一個嘅偶像，覺得我幾叻。求神幫助我哋，幫我哋去測驗我哋後邊好忙嘅生活裏邊嗰個嘅動機係啲乜嘢。似乎我哋冇完全嘅信靠到你面前，好多時候咧，我哋都落喺困難嘅考驗裏邊，好多嘅疑慮，我哋好多嘅如果假設就走出嚟。去為我哋去闡釋我哋現在嘅情況，去 justify 我哋所做嘅一切。我哋甚至唔係好識得分辨咩係你嘅心意，同埋或者咩就係我哋自己嘅心意。我哋好願意學習，係進到你嘅面前去學習，去休息，去躺臥，去安歇。但好多時候，我哋想到嗰啲即時需要解決嘅問題。或者啲問題好迫切嘅時候，我哋就冇咗呢份嘅耐性喺你面前。我哋有好多嘅聲音，以致我哋聽唔到你要同我哋講嘅說話。
我哋嘅身體疲乏，心靈疲乏，但你再提醒我哋係得救係歸回安息，我哋嘅得力係在乎平靜安穩。如果我哋知道我哋所信嘅係邊個，又唔將你係當做嗰上帝榮耀你嘅時候，亦都唔多謝你為我哋所做嘅一切嘅時候，我求你赦免我哋。你喺至高嘅至聖所裏邊，但你又願意同我哋呢啲心靈懺悔嘅人一齊同居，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時刻提醒我哋，係幫助我哋。求你按你嘅應許成為我哋嘅僕人，或者今日再次成為我哋嘅僕人，令到我哋可以喺你嘅懷中裏邊係享受嗰種嘅安息。或者我哋嘅生命有死蔭幽谷，有各種嘅困難同埋生活嘅壓力，去到一點我哋冇法子休息，甚至係無法去入睡。求你同我哋同在，幫助我哋將呢啲困難，所有呢啲嘢能夠完全嘅交託到你面前。我哋本來就唔係一個完全嘅人，但我哋好在意，我哋喺人面前唔係一個完全嘅人。求你幫助我哋，求你嘅杖、你嘅竿都安慰我哋，因為我哋相信你嘅慈愛恩惠會一生一世咁樣隨住我哋，直到永遠。奉耶穌基督嘅名。